大家好啊！我係 InvestHK 嘅其中一位創辦人愛哥啦嚇。咁今日呢個節目呢係一個全新嘅環節，咁就叫做 InvestHK 嘅期指特工隊復盤啊。咁啊，點解會想喺而家嘅呢個關鍵時間點啦，去開啟呢個新嘅欄目啦？咁其實最主要嘅目的就係大家都知近排個市況非常之動盪啦。咁啊，然之後港股都係有個比較大調整嘅一個區間發生咗，咁啊，而我哋期指特工隊咧，其實都成立咗差唔多3-4個月啦嚇，咁基本上都叫做係行之有效啦。咁啊，最近亦都不斷有啲精英嘅會員啦、精英嘅學員啦出現咗，咁所以我哋開始覺得呢樣嘢其實係有機會可以幫助到大家喺嚟緊嘅呢個咁嘅時間點，唔單止係可以透過期指啦，你可以揾到一啲盈利啦，甚至可以幫助到大家。如果跟住落嚟中港大牛市係會繼續嘅話，就會幫助到大家去撈底啦，甚至最想做到嗰樣嘢就係希望大家可以喺呢個所謂嘅 AI 嘅失業潮啊，即係大裁員潮嘅情況底下，都能夠透過學習期指啦，學習我哋 InvestHK 嘅裏邊一啲好簡單嘅技術分析啦，就能夠建立到呢個交易嘅技能，然之後幫助到大家。如果真係喺跟住落嚟咁唔好彩啦，真係去裁員啦咁啊，然之後去影響到自己嘅真正嘅工作嘅時候呢，我哋做有啲咩嘅依靠呢？其實唯一可以做到嘅就係你發展一個新嘅技能咯，然之後可以去靠自己去做到一啲嘅交易咯，去計劃你自己嘅投資。咁呢個就係我哋嘅期指特工隊嘅願景啊嘛。咁而我跟住嚟嘅呢一系列嘅復盤嘅影片啦，其實都係希望可以幫助到大家上手，同埋幫助到大家認識期指呢一樣嘢。究竟係點樣去做嘅交易呢？咁啊，亦都係同大家去介紹一下啦。我哋 InvestHK 其實一直以嚟嘅期指特工隊究竟係做緊啲咩呢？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全新嘅節目環節，希望做到嘅嘢嚇。咁啊，而我哋其實都會知道，唔單止係一啲嘅發達嘅經濟國家啦，譬如好似美國咁樣啦，其實都越嚟越多人俾人炒。咁然之後你見到最近美國新增嘅職業數據啦，或者嗰個人數啦，其實都係越嚟越少，但係股市就創新高，所以係一個非常之畸形嘅經濟。咁啊，然之後香港其實都係差唔多㗎。香港其實自呢個2023年啦，個失業率啦都已經係見底係回升啊，keep 住係即係創新高嘅狀態。咁所以我哋都 expect 呢個失業嘅潮流咧，都應該係會繼續嘅。咁所以大家真係要把握機會去學習啦，去令到自己有投資、有投機、有呢個炒賣嘅呢個技能嚇。咁啊就係咁樣。咁而我哋 InvestHK 嘅全新嘅呢個期指特工隊呢個頻道啦，其實又係點嘅一個設計呢嚇。咁基本上如果你入到嚟，透過學習一啲好簡單嘅技術分析啦，咁然之後你每一日，如果你話真係要去着手去炒期指，其實你需要做嘅係啲咩呢？其實只不過係2樣嘢嚇。咁啊，第一啦就係每一日去畫2條線，我會教你點畫，我會教你去點定義。咁然之後透過嗰2條線呢，我哋就能夠去得到一啲比較有優勢嘅交易機會。咁然之後就去炒期指。咁然之後啦，除咗畫2條線之外呢，我哋每一日9點之前啦，都一定會做好一個所謂嘅期指嘅格局分析嘅嚇。咁而對一啲新嘅朋友嚟講呢，如果你啱啱學習，你唔知道點樣去分析一張期指啊，由日線圖啊睇到小時圖啊，然之後睇到分鐘圖，你唔識咁樣去做嘅話呢，我會做呢個咁嘅角色嚇。我每一日9點之前，或者 around 9點啦，都會去做一啲嘅比較詳盡嘅期指嘅格局分析。咁然之後你得到咗呢個分析之後，然之後你再畫2條好簡單嘅線呢，理論上你就已經咧能夠喺日內嘅期指裏邊咧揾到一啲唔錯嘅交易機會，幫助你去判斷話究竟係升啊定係跌啊，從而就可以揾到一啲盈利咁樣啦嚇。咁啊，而我哋嘅期指單向頻道即係期指特工隊啦，都已經係行咗3-4個月啦嚇。咁目前嚟講，我覺得而家嘅嗰個成長嘅嗰個曲線啦，其實都係算係唔錯。咁啊，我哋都越嚟越有好多嘅學員啦喺我哋嘅 Discord 嗰度啦去分享。咁所以我即係 moving forward，我會覺得成個願景就係我哋繼續去做每一日嘅期指嘅嗰個事前嘅分析啦，然之後教導大家點樣去炒期指啦，然之後唔同嘅學員就可以透過佢哋嘅經驗啊，去喺翻我哋成個 Discord 嗰度分享，咁然之後就會得到一個所謂嘅正循環，我哋嘅社群慢慢擴大咧，咁樣跟住落嚟咧，即使我哋有啲新嘅學員啊，如果佢真係有需要想炒期指啊，甚至係佢真係咁唔好彩俾人炒咗然之後想快速學習呢個技能咧，都能夠透過加入我哋嘅 Discord 啊，加入我哋嘅 Patreon 啊，都已經係好快咁樣可以上手啦。咁呢個係我希望慢慢去達到嘅一個願景嚇。咁而我哋期指特工隊咧，其實都會有啲章程或者有啲嘅rules 啊，其實一定要遵守嘅嚇。咁基本上我哋要遵守嘅係啲咩咧？就係一啲唔清晰
模糊嘅機會我哋就唔參與嚇，我哋覺得冇優勢嘅機會我哋咪唔做咯，我哋咪 sit out 咯，我哋就等待咯嚇。咁然之後入內而言啦，我哋100%咧唔會做一啲逆勢嘅交易，基本上嚇。咁而何謂定義一啲逆勢嘅交易咧？我哋都係會用翻嗰兩條線定義嚇，或者用翻我哋一啲嘅盤前嘅一啲格局分析去定義翻當天究竟我哋覺得有啲咩嘅方向其實傾向會係有優勢咧，冇優勢嘅嘢我哋就唔做，有優勢嘅嘢我哋就做。咁基本上就係一個咁嘅隊伍嚇。咁然之後最重要嘅就係我哋要透過每一日嘅復盤去反思翻自己究竟有啲咩做得好，有啲咩做得唔好，然之後慢慢先去將呢個技能 fine tune 噶嘛嚇。咁呢個就係期指特工隊我哋希望想做到嘅嘢嚇。咁跟住嚟啦，就即刻講翻我哋最近即係新鮮講嘢啦。上個禮拜恆生指數都跌咗成即係千幾2000點啦，係嘛？咁亦都係處於一個比較大嘅一個調整裏邊嚟講咧，我哋連續5日期指特工隊咧都算係做得唔錯㗎嚇。咁而以我自己嘅嗰個喺即係我哋 Discord 或者喺我哋 Patreon 裏邊嘅嗰個分析咧，基本上都可以講咧，連續5日事前嘅分析9點之前嘅嗰個判斷咧，都可以講話係全中嚇。咁都係幫助到我哋嘅學員啦，幫助到我哋嘅會員朋友啦，能夠更好地去捕捉到當天嘅嗰個期指走勢嚇。咁而如果我哋拆翻開5日嚟講，我哋有啲咩嘅嘢做過咧嚇？咁我哋就慢慢同大家即係娓娓道來啦嚇。咁譬如好似10月10號嚟講啦，咁當時咧其實我就大概係8點，即係朝早8點20分左右就同大家做一個咁嘅期指格局分析啦。咁當時我會做啲咩咧嚇？我當時基本上我就同大家講咗好多嘢，但係咧簡化地咧個 point 咧其實就係好簡單，同大家講話我認為26,575同埋26,650就係一個阻力區間，咁係傾向做跌嘅。咁然之後如果做跌嘅話咧，目標係做到幾多啊？咁當時我哋認為咧做到26,000咧，其實就差唔多啦嚇。咁然之後可能對於啲新嘅朋友嚟講你會覺得喂，如果你係咁樣覺得，你不如淨係寫好短嘅句子咪得咯？點解要寫咁長啊？咁因為呢一點就事關咧即係聯繫翻我哋頭先講到話期指特工隊成立嘅初衷係啲咩啊嘛？我哋嘅初衷係希望如果有啲朋友佢面臨失業嘅問題，佢想有自己嘅技能嘅話呢，我哋係一定希望想透過分析一個完整嘅思考邏輯，然之後你學咗成個思考邏輯之後呢，你就有一日你根本唔需要我唔需要 InvestHK， 你唔需要期指特工隊，其實你都能夠自己去做呢個交易咁呢個先係我成立期指特工隊嘅願景啊嘛。因為如果你話我每一日淨係話俾你聽阻力係咩，支持係咩，目標係咩，好簡單啫嘛，但係你一定學唔到任何嘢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嘅期指特工隊嘅嗰個practice 啦，或者係我哋嘅嗰個訓練隊員思考嘅嗰個目的，其實就係咁樣咁所以喺10月10號嗰日，我哋就係一個咁嘅事前分析，然之後啦，事後我哋就會見到啦，當天期指咧 exactly 就喺呢個阻力區間啦，亦即係呢個26,575啦，至到26,650啦，完全係冇突破到呢個阻力區間。升到上去預咗，然之後就一直跌，甚至你見到最尾咧，其實喺夜期嘅時間咧跌多過我哋當天嘅目標嘅。咁所以其實呢個就係期指嘅其中嘅一個，你可以講話係 beauty 又好，美麗又好啦嚇。咁只要我哋能夠即係事前做好一個計劃啦，往往有陣時就會有啲意外嘅收穫，就可以俾到我哋嚇。咁呢個就係10月10號我哋當時嘅成個期指特工隊嘅嗰個部署啦。咁然之後去到啦10月13號啦，亦即係過咗10月11號啦，同埋10月12號嘅嗰個禮拜之後啦。咁我哋亦都有一個跟進嘅嚇。咁而當天咧，其實我就好簡單啦，我就冇再寫咁多嘅思考邏輯啦，因為成個嘅思考邏輯咧，我哋喺10月10號咧已經定調咗啦，成個方向咧，其實我哋主力都係做跌嘅嚇。咁所以去到10月13號當日嚟講啦，其實我就大概9點幾啦，就做咗一個事前嘅分享啦。咁就話俾大家聽啦，我當時睇咧，當天阻力咧，期指嚟講咧就係25,750至到25,900，咁就係一個阻力區間嚇。咁之後支持區間咧就係25,255左右嚇。咁所以咧意味住，如果你嗰日你有睇我呢個分析咧，其實你可以做到嘅一啲交易係啲咩咧？就係當期指真係嘗試呢個阻力區間嘅時候，你睇下有冇啲下跌嘅 set up。能夠幫助到你去做淡倉咯，唔理你係做CFD 啊、期貨啊，定係牛熊都好啦，其實你都可以用一個咁嘅思維去做。但係當然，如果你又跟得
我多呢？或者你喺過去嗰4至5年你有睇我嘅嘢呢，你就會發覺呢，其實我好唔建議大家去玩牛熊嘅，因為本身牛熊證唔係一個係公平嘅遊戲啦。咁所以如果大家真係有意係發展呢個期指嘅交易嘅技能啦，又要去參加我哋嘅期指特工隊啦，你最好就係用翻期貨嚇，最好就係用翻 CFD 去做交易，咁先係最好嘅。咁所以當天我哋嘅嗰個交易指引就係阻力喺呢個區間啦，所以如果你上到呢個阻力，你咪傾向做跌咯。咁然之後啦，事後我哋就會見到啦，又係升咗上去呢個阻力之後呢，即刻同你大跌300幾至400點嚇。咁其實基本上你就可以收工噶啦嚇。雖然你之後你會見到喂，佢喺lunch 之後啦升翻晒，但係唔緊要。我哋作為期指特工隊，其實我哋唔係話要捕捉每一個準確嘅走勢嚇，我哋要做嘅就係每一日我哋只要揾到1-2次嘅交易機會，有優勢嘅交易機會，做完其實你就可以收工噶啦，你就可以繼續去翻工咯，或者你繼續做你自己嘅即係 work-life balance 嘅嘢咯，其實就已經足夠噶啦。咁當然啦，如果你話真係想做到呢啲所謂撈底嘅一啲動作呢，其實我哋都有教程，我哋都有Patreon裏邊已經係有啲教學能夠幫助到你捕捉呢啲咁嘅機會噶啦嚇。咁但係個重點就係話俾大家聽，你唔需要做到每一個交易你都去參與啊，你只係做到呢。自己睇得明嘅交易機會，有優勢嘅交易機會咧，其實就已經足夠噶啦嚇。咁然之後去到10月14號啦，基本上我哋個分析都係咁樣嘅啫嚇。咁基本上當天我哋就同大家講為阻力 around 呢個位置。然之後我成個大篇幅嘅一個分析咧，基本上都同你講到明就係話咧如果佢嘗試到呢個阻力咧，其實我哋可以留意啲咩啊？唔係留意佢話真係升穿上去大牛市，我哋反而係傾向留意咧，喂，如果去到25,900會唔會出現假突破？當時嘅比較一個有 bias 嘅交易指引啦，其實就係咁樣。咁所以啦，當天都係睇跌啦，然之後你見到啦喺10月14號嘅時候啦，亦都係一升穿去到阻力嘅時候啦，有啲向下嘅 set up 咁如果你有參加我哋期指特工隊啦，有經歷過一啲好 basic 嘅技術訓練啦，其實你一定會捕捉到呢啲咁嘅機會。咁然之後就開始成個市又跌到去呢，我哋盤前同大家分析所講嘅呢個大概25,400嘅呢個底部啦。咁然之後先有機會有啲打底嘅形態出現，之後10級以上。咁所以10月14號都係一個唔錯嘅市況，我哋係能夠幫助到大家捕捉到 even 即係大跌市啦，係嘛？even 你手上嘅持股，可能如果大家仲有啲持倉噶嘛嚇，我自己都唔係空倉嘅狀態。咁所以有陣時我哋點樣可以喺一個跌市裏邊都揾到啲盈利啊，甚至係有一個正回報呢？其實期指都係一個唔錯嘅工具，可以幫助到我哋做到呢樣嘢。然之後去到真係10月15號啦，基本上我哋嘅分析亦都係咁樣啦。咁當天呢係比較特別在就係呢，你會發覺我哋之前10月10號啦，然之後10月13號啦，10月14號我哋都睇跌居多。咁然之後去到10月15號呢，我哋開始睇升嚇。而當時我哋睇升嘅嗰個原則係啲咩呢？就係第一睇升嚇，然之後我哋個原則就係去到呢25,800就唔睇升啦，我哋傾向係睇佢跌。然之後幾時係搏啊？就係去到呢個25,680之下，我哋就去搏好倉。然之後升到去可能25,900之上，我哋就減倉。咁呢個咁嘅交易指引呢，我哋係喺期指開市之前已經寫好晒㗎啦。咁如果你真係慢慢係參加得耐啦，我哋呢個期指特工隊啦，然之後你學習得足夠嘅技術嘅觀點啊，然之後你有更加多嘅經驗啊，慢慢其實你都會可以培養到一樣對市場嘅觸覺，對市場嘅嗰個諗法，對市場嗰個思維，咁你就可以咧自行寫到一段咁嘅嘢。咁當然啦，如果你當你未建立到呢個技能嘅時候，我咪幫你去做咯，我咪做一個即係示範咯，去俾大家睇究竟一個成熟嘅一個分析係應該點樣做。咁如果你真係做到啦，其實咧你係會有一種所謂好似預言書咁嘅一個能力咧，你係能夠鍛鍊到嘅嚇。咁就係咁樣。咁所以你當日你就見到的而且確，一跌到落去呢啲咁嘅支持區間咧，就升翻上去啦，並且係唔止係1次2次佢都係咁樣，然之後去到一啲夜期嘅時間咧，第3次佢仍然係有一個支持喺度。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近日嘅期指特工隊做得比較好嘅一個轉 view 嘅操作嚇。然之後去到10月16號啦，基本上我哋又係一個咁嘅分析嚇。其實就係每一日都係大同小異嚇。咁我呢度我就唔再係講得係比較詳細啦。就咁樣。咁所以去到我哋而家嘅呢個咁嘅
分析裏邊嚟講啦，究竟新手朋友係可以點樣着手呢？咁我哋就會建議大家真係睇咗簡介先嚇，入到嚟睇咗我哋期指特工隊嘅簡介，唔好偷懶，同埋睇晒我哋嘅指引呢，其實就已經能夠幫助到你去 trade 期指啦，或者係去做一啲甚至股票以外嘅交易，其實都係差唔多噶啦。因為無論係期指又好，股票又好，其實只要係有一啲 make sense 嘅技術形態，其實我哋都已經能夠做到我哋嘅一啲簡單嘅部署嚇。咁然之後新手嚟講，你睇完呢啲片，睇完我哋嘅嗰個交易指引，睇完我哋嘅嗰個期指特工隊嘅嗰個介紹之後，你仲可以做啲咩呢？你理論上就係可以每一日試下自己寫一啲事前部署，然之後再睇我喺期指特工隊嘅分析，咁睇下對下答案咯，又或者係睇下你嘅分析同我嘅分析有啲咩嘅唔同嚇，咁然之後先慢慢可以透過模仿我又好，或者係透過去除錯又好啦，慢慢去做得更加好。咁然之後做完之後，你透過每一日嘅實戰呢，其實你一定係能夠係發現到有啲咩係做得好，咩係做得唔好。咁所以呢，你每一日最重要做嘅嘢呢，其實就係復盤。同埋去討論究竟自己有啲咩嘅嘢可以改善，然之後繼續去做每一日嘅交易。咁我會 expect 一個新手嚟講，其實你去做到我諗係3-4個月啦，咁樣去做一個復盤呢，其實你就會慢慢培養到呢個技能㗎。咁如果你真係有天資嘅話，其實你1-2個月可能都做到，都唔出奇。咁以下就係一啲精選會員嘅復盤分享啦。咁呢個就係一個我諗係跟咗我哋好耐嘅一個會員啦。佢有學狗劍啦，有學我哋嘅 Patreon 啦。我諗都係持續4-5年嘅一個學習咧，你就會見到佢嘅復盤咧係非常之詳細，有根有據，做到自己覺得嘅一啲有優勢嘅交易嚇。然之後呢啲就係我哋最近嘅一啲會員朋友啦，佢都係我諗係持續咗我諗係4-5個月啦。咁佢都會做到一啲相對地咧好靚仔嘅交易嘅嚇。然之後呢個都係一個其中一個精英嘅會員朋友啦，你就會發覺佢嘅復盤嚟講咧，唔係淨係講佢贏嘅 trade 嘅嚇，佢會講埋一啲輸嘅 trade 啊。咁我哋就能夠喺一個錯誤中學習咯。咁所以我哋會希望就係，如果你係有心去加入我哋期指特工隊咧，咁基本上你係無論係有冇經驗都好，你係一張白紙，你係一個新手，定係你係一個小朋友，你一個大學生，定係呢一個家庭主婦，甚至係呢一個40-50歲，你睇一啲即係已經有穩定職業，但係好驚會唔會俾人炒嘅嗰啲朋友嚟講都好，唔理你係咩朋友嚇，唔理你係咩類型嘅職業，理論上只要你想學習，你想建立呢個投資嘅呢個交易技能呢，其實你加入我哋嘅期指特工隊呢，你就已經係能夠着手一啲學習噶啦嚇。我都會覺得如果你以往嚟講，你會發覺你睇住張圖，你覺得成日都睇唔明白啊，某程度上呢，根本上就係因為你冇一個學習嘅嗰個基礎喺度，你所以就冇辦法做到一啲所謂嘅事前嘅預判啦，亦都做唔到一啲事後嘅復盤啦。咁你諗唔通嘅時候呢，你去到實戰，你去到真係面臨個市場嗰個陰陽燭升跌嘅時候，你自然就會好騰雞嚇，你唔知可以做啲咩，咁你個結果一定係注定失敗㗎啦。但係如果你係想成為一啲相對成功嘅一啲交易員啦，相對成功嘅一啲交易例子啦，你可以做啲咩呢？其實你就係做我頭先所講嘅嘢，咁你就行之有效，持之以恆地去做呢。咁其實你就會發現其實原來我作為一個唔識炒期指嘅人咧，原來經歷可能一段時間學習咧，都能夠做到一個唔錯嘅成績嘅喎。咁你千祈又唔好覺得話期指特工隊一入到嚟就係好單向地你自己去睇片啦，然之後去復盤啦，咁就係完成咗。甚至係有啲會員朋友其實係會每一日 DM 我。佢話俾我聽我覺得我嗰日做咗啲咩嘅 trade， 然之後復盤翻嗰個理由，然之後有啲咩做得好，有啲咩做得唔好，然之後我就會幫佢除錯，我就會透過佢嘅 trade 咧，我會發現到佢一啲性格上面嘅一啲咩嘅缺點或者優點發現佢心態上面有啲咩處理得唔好然之後慢慢扶佢去行得更加好。咁呢個就係我成立呢個期指特工隊嘅希望做到嘅嘢。亦都希望嚟緊我哋即係如果有更加多嘅時間，我都會希望抽到時間係繼續做呢啲咁嘅期指復盤啦，去幫助到就算你唔認識我你唔認識何謂期指你唔認識咩係技術分析嘅都好，你都可以透過睇我啲咁嘅影片呢，你可以學到少少咁嘅技能亦都可以幫助到大家應對跟住落嚟有機會出現嘅一啲所謂 AI 之下嘅大裁員潮啦。咁呢個就係我今日想做嘅一個分享。希望可以幫助到大家啦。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嘅話，可以即刻加入我哋嘅 Patreon，加入我哋嘅 Discord，加入我哋期指特工隊。
就 OK 噶啦嚇。咁啊就係咁多，咁啊拜拜。